係全香港、全世界應該係唯一一部家用嘅美容機，可以做到 Thermash 咁樣嘅嘢，就係將你嘅真皮加熱到50-60度，但係你可以喺屋企好安全，而且係無痛，非常之舒服咁做。呢邊面咧，我而家係上咗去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呢邊面咧係即刻 firm，即係佢就唔係話一般頭先我哋即係除咗做實驗之外啦，唔係話淨係口講嘅，咁佢係有美國 FCC 認證啦，有歐盟嘅 CE 認證啦，有我哋中國嘅 GB 認證啦，同埋歐盟嘅 ROHS 認證啦等等，即係其實佢認證咧係唔淨止我哋呢一個國家，因為佢係全歐洲。咁你如果你去美容院咧，講真，你做第一季，你第二你要出街，你要預時間，又要安排 booking 啊，咁樣真係比較麻煩啲。但係如果你買咗呢部啦，你就可以代替咗呢個 Thermash喺屋企咧，隨時隨地做之餘，亦都可以做埋牛奶光。如果我陣間喺呢一塊嘢嘅背面，去加熱呢部機嘅時候，而佢個裡面咧呢塊嘢咧可以去到55度，證明呢個就係我哋真皮層嘅深度啦。就睇下佢會唔會變色啦。係閃光燈，我而家開咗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冇嘅喎，佢呢個係冇光，唔會射出嚟，就算幾近佢都唔會射落。冇錯，佢牛奶光就變咗咁大劈啦。開始照佢中間嘅位置啦，我就係咁樣來回咁樣碌嚟碌去，真係用咗唔夠10秒，大家見唔見到個顏色變咗啦？紅咗，同埋你見到個55個字已經出咗嚟啦，證明咧喺呢塊片嘅底層，即係3mm 以下咧，已經去到55度以上啦。個溫度就下降翻啦，因為我冇一路照住佢啊嘛。係啦，即係證明呢個測熱貼咧係非常之準確。冇錯啦，今日嚟得呢個直播間咧，我唔係靠把口講嘅，我真係實測話俾大家聽。呢一部 Thermash 光馬吉咁值錢咧，就係因為佢可以做到 Thermash 同樣嘅能量。私人博士啊，咁佢就係以色列一個非常喺美容業界基本上人人都識佢嘅啦。美容院用嗰啲機咧，牌坊嘅老闆一定識得佢咁。非常之權威，30年嘅醫美嘅研發經驗啦，佢就將佢呢個20項發明專利咧擺落去呢個 Now Me 嗰個技術入邊，佢就同一般嘅家用美容研同 Power 啦，佢個技術啦，佢都係比較深層次啲嘅，所以係不一樣㗎。市面上如果你揾到一部家用美容機，個效果可以做得比佢更加好嘅，我真係批個頭落嚟。關之琳姐姐去做呢個代言㗎，其實已經第3年啦。因為你要知道，阿關小姐佢係唔等錢使嘅，佢一定要好認同嗰個產品咧，佢自己試過啲嘢係好嘅，佢先至會去代言。咁啊夠膽寫包單，無論你屋企有部乜嘢嘅美容機，你可以自己去淘寶買一塊咁樣嘅溫度貼，做翻同樣嘅實驗。如果你屋企嗰部家用美容機可以做到咁樣嘅效果嘅，我真係呢部機直接送俾你，2-3萬蚊做一次 Thermash，啲人都願意去做，仲要同你計發數。點解咁值錢咧？當你嘅真皮層加熱到溫度越高咧，咁佢個自我增生能力咧就會越強。你個溫度唔夠高咧，個膠原蛋白增生個速度就冇咁快嘅。呢個真係 next level 啊！Thermash 係射頻，但係佢唔係射頻，但係佢做到同樣嘅嘢，就係用一個我哋呢個品牌最出名嘅牛奶光。呢個牛奶光除咗可以美白淡斑之外咧，佢個能量係大到可以加熱你深層嗰個皮膚去到50-60度，又完全唔痛嘅。打就係幫啲皮膚去做呢個黐膠原啦，可以幫佢做翻個美白啦、淡斑啦、去黑色素啦。冇錯啦。咁同埋喺屋企做咧，就係非常之溫和，通翻咗我哋成塊面嘅輪廓啦，防止我哋有啲可能瘦咗、凹咗啲位咧，慢慢啲紋就爆咗出嚟啦。咁佢呢部機可以做到幾個 function 咯，同埋頭先講嘅光馬吉係真係非常之勁啦，佢個能量係可以去到我哋真皮900納米嘅濾光片，將嗰啲有色光會傷害隻眼嘅光咧，全部過濾晒。咁佢出到嚟咧就淨係剩翻一啲完全冇害，淨係會令到你皮膚越嚟越靚嘅牛奶光。呢個而家我咁樣 feel 到咧，就係會有啲熱熱地啦，但一擺落去個皮膚係會冰嘅，真係好神奇嘅。真係好神奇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冰感模式啊，就係用一個半導體加埋一個藍寶石嘅表面啦，佢就係當你貼住你個皮膚嘅時候咧，通過呢個冰感嘅溫度咧，當你冷卻你個表皮，但係佢啲光射到入去真皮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將個真皮加熱到50-60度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同 Thermash 同等嘅效果啦。我哋可以做到 Thermash 2-3萬蚊做一次咁樣嘅效果。係啦，佢係瞬間就可以去到55至到60度，係無限咁樣刺激我哋個基底膠原增生，係非常之強嘅。你可以完全唔搽 gel 唔搽任何嘢，就咁搭上塊面都得。通常咧就會咧佢跟機咧都會有埋支 gel 跟埋俾你嘅。係啦，如果你有啲昂貴護膚品，佢可以幫你導入埋，絕對唔會辣親你嘅。佢會控制你個表皮咧喺呢個43度以下，但係你嘅真皮咧就可以去到50-60度啦。唔講求任何手法、任何技巧嘅。總之你搭上塊面，你均勻地喺塊面度碌就 OK 噶啦。貼近少少隻眼亦都唔需要擔心，只要你唔好直接照射個眼球就 OK 噶啦。眼袋嗰啲都可以做得嘅。都可以做。點解話唔好直接照射個眼球？因為佢會加熱噶嘛。如果你直接照射眼球就會有熱損傷嘅。但係你譬如話靠近呢隻眼咧，佢都係完全唔會殘眼。呢邊面咧，我而家係上咗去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呢邊面咧係即刻 burn。高熱咧，佢會令到面部嗰啲脂肪啦同埋肌肉咧都會有一個收縮嘅作用，所以有個即時嘅效果啦。同埋我好中意佢呢個機頭咧，佢個範圍係比較大咯。咁其實你碌一下咧，你好多部位咧，你都能夠做得到咯。特別係魚尾紋呢啲位置啦，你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同埋虎紋呢啲咧，你去完全可以 cover 到我哋個魚尾紋咯。連頸都可以做埋。頸都可以做埋啦。比如你自己譬如話我而家想做多啲 jawline 位嘅，佢又好難去特登去幫你安排啊。咁但係如果你呢部機，你就可以喺屋企咧隨時隨地，你中意邊個部位做多啲，你就可以自己調校。一部機就可以喺屋企咧隨時隨地做啦，又唔計發數啦，加埋咧佢又可以幫你
你淡化你嘅色斑啦。無論你係隻手嘅老人斑啦，定係你塊面嘅雀斑啊、色斑啊等等咧，你其他嘅斑都可以幫你打走埋啦，亦都可以幫你做到全面去黃啦。你都去過美容院做啲咁嘅大機嘅，咁你就唔好再玩啲千零蚊嘅機啦，真係跌埋心水，真係我哋有即係呢部機只不過1/3次嘅 Thermarch 嘅咁嘅價，就係 DPL， 即係你去美容院都係叫 DPL 好似叫。你無論咧你插邊個頭上去咧，你係唔需要 set 任何嘢，佢會自己探測得到嘅。但係個工作原理唔一樣嘅，佢就唔會一路出光嘅，而係咧我哋想打邊個位，撳一下咧佢就會出一下光。咁呢個係針對啲咩咧？就係你有一啲明顯嘅斑點啦，紅褐斑啊、蝴蝶斑啊，或者你面上有啲曬斑咁樣啦。係你邊個位有斑點咧，就打佢幾下。啲咁樣嘅打斑嘅光，你喺美容院咧又係痛到阿媽都唔認得嘅。咁咧打落去咧完全冇痛感。我牛奶乾個頭已經係可以係抑制個黑色素嘅生成。咁但係呢個咧係直接打散個黑色素，打散佢，咁你就會白得更加快。每一忽咧就打一塊就夠啦，就唔需要就冇 overlap 得太多。當然你唔小心 overlap 咗少少 OK 嘅啫。部機已經 set 埋咧，就係你唔打夠唔知好似係200塊定300塊咧，佢又唔俾你解鎖五六級嘅。專業在呢啲細節位。如果你有即時嘅問題要解決，你就要配埋呢個頭，同埋佢亦都可以幫你改善你嘅微輸血管啦。因為有啲女仔個皮係比較薄啲，好容易冇錯，紅血絲絲就專門針對黑色素同埋紅血絲嘅。所以嚟講，你用咗佢之後，除咗個色斑之外咧，嗰啲紅有好多女士咧比較好敏感。如果你係想一步到位嘅，唔想再諗下啊，我仲使唔使買呢部機嗰部機，買呢一 set 嘅，係啦，同埋咩都夠晒。